咗 video 先啊 ，OK， 得啦，唔使行 ，OK，thank you very much。嗱，咁如果而家想買公袋咧，就隨便行啦。介紹自己好唔好？好啊，大家好，我係梁兆炳，係。今次嚟加拿大有啲咩目的啊？主要就參加宋金榮粵劇戲曲曲藝學院嘅成立23周年嘅演出啦。咁啊，另外仲有一個特別意義就係參紀念林家聲先生即係我師公嘅粵曲演唱會啦。你個人喺粵劇嗰個歷程點啊？講下呢啲個人介紹啦。我個人大家我係90年入咗粵劇參加粵劇團嘅學藝嘅，咁都有20多年嘅年頭啦。咁我就係12年就通過優才計劃就落咗香港工作，咁所以呢幾年就經常都有到温哥華啊、多倫多嚟呢邊演出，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同捧場啦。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點解咁中意粵劇咧？因為都係細個時候有個受過家庭環境嘅影響啦，咁有我爹哋都係玩開音樂嘅，咁所以就細個就有接觸，咁所以就慢慢就中意咗。宋仲基是宋錦榮粵劇曲藝學院的院長，今年是我們的23周年院慶，亦都是為了紀念林家聲先生，亦都是幫Mackenzie Health Foundation 籌款的，今年很高興可以請到林家聲先生的徒孫梁兆明先生三度來臨幫我們院慶演出，多謝他的。今年我們有2晚的節目，每晚有7個節目，亦都特登我哋揾咗我哋嘅副院長方文正先生贊咗一首曲，係為咗紀念林家聲先生嘅。到時請咁多位觀眾去欣賞我哋嘅演出。